弟兄姊妹平安，感謝神，我哋又可以藉着上帝嘅話語去敬拜神，我哋一齊同心禱告啊！賜俾我嘅天父，我哋去感謝讚美你，成日多謝你啊！你藉着主耶穌基督拯救咗我哋，讓我哋咧可以一齊嘅去敬拜你。天父，我哋去感謝你，因為你顧念我哋嘅需要，願我哋真係將一切嘅重擔、一切嘅憂慮，我哋卸俾你，以致我哋可以專心嘅去敬拜你，去仰望你。求天父咧使用孩子嘅口啦，去宣講上帝嘅話語得清楚明白。求聖靈咧親自向我哋嚟去説話，觸動我哋嘅心靈，去改變我哋嘅生命。禱告仰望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想問下大家，當你遇到咧一啲嘅困難啊，一啲嘅難處嘅時候啊，好痛苦嘅嘢，或者係一啲秘密嘅時候咧，你會點樣嚟到去表達出嚟嘅咧？你會唔會有以下嘅一啲嘅方法咧？例如揾一個信任嘅朋友或者家人去分享，寫信俾自己啦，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揾輔導員，定係揾個樹窿咧去同佢嚟到去講啊咁樣？同神咧嚟到去傾訴，唔知咧大家試過邊一啲嘅方法喎？原來咧，自從咧梁朝偉咧喺《花樣年華》嗰度咧，將佢秘密咧就同個樹窿講啦，跟住咧話講完之後咧就用啲泥咧封住個窿喎，咁樣咧就永遠冇人咧知道呢個秘密㗎啦。咁之後咧就喺大陸同埋咧喺香港咧都有咧發喺呢個網上嘅樹窿喎，讓好多人咧可以透過呢個網上嘅樹窿咧去傾訴佢哋嘅困難啦，佢哋一啲嘅壓力啦，甚至一啲秘密咁樣。點解咁多人咧要藉着咧呢個樹窿嚟到去傾偈嘅咧？原來咧根據咧現代嘅心理學家嚟到去表示佢話咧人咧好需要一個咧好安全嘅空間嚟到去表達心理上面嘅安全啦，唔會俾人哋批評嘅，唔會俾人否定啦，或者咧係羞辱嘅，可以無條件咁樣嚟到去接納啦，願意去聆聽啦，唔會急於咧係批評嘅。唔知你有冇揾到呢一個安全嘅傾訴對象呢？耶穌基督絕對係我哋呢個安全嘅傾訴對象。因為耶穌永遠都喺度等緊、聆聽緊我哋心裏面嘅重擔啦，我哋嘅困難啦，我哋嘅秘密啦，我哋嗰種嘅壓力啦、痛苦啦，完全嘅去交俾耶穌。耶穌佢絕對唔會拒絕你啦，係咪啊？我哋可以喊啦，或者講不出聲啊、沉默啦，甚至咧可能會有嬲怒嘅時候。耶穌絕對咧明白我哋，同埋咧同我哋一齊。所以今日咧，我哋去睇呢段經文咧，就係希伯來書啦，要我哋去傳告訴耶穌。首先講下即係希伯來書個背景先，點解當時會寫呢封信呢？咁樣原來咧大約咧喺主後70年左右完成嘅。咁猶太基督徒咧，佢哋面對緊呢，就係一啲嘅逼迫啦，一啲嘅試探啦咁樣。羅馬政府咧甚至咧，即係去追殺佢哋咁樣大規模咁樣迫害佢哋，捉佢哋去坐監啦，沒收佢哋啲財產啦，甚至咧有幾多台係殉道嘅。咁而猶太社區當中咧，佢哋咧被認為係背叛咗猶太教嘅信仰啦，會對佢哋點逐出會堂咯，佢哋失去咗呢個嘅社會嘅地位啦、家庭嘅支持啦，甚至咧對佢哋經濟封鎖。有啲信徒咧就想放棄呢個嘅基督教信仰，翻去猶太教嗰度。所以作者咧就要堅固佢哋即使你哋喺逼迫嘅裏面，喺困難嘅裏面，你哋都要堅守基督教信仰。同樣都係對我哋嘅安慰。今日我哋信咗耶穌，但係咧我哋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困難，好多唔同嘅難處，好多唔同嘅試探。但係原來我哋可以傳告訴耶穌。點解要話俾耶穌知啊？耶穌明白我咩？係啊，因為耶穌佢受過苦，受過試探，所以佢能夠明白我哋。喺第10節咧咁樣講，佢話原來耶穌基督受過苦難。呢位萬有嘅創造主，萬物亦都係藉着神咧所創造，亦都因神咧而存在。呢度講到神為咗拯救許多嘅兒子，當然包括我哋咧，去進入神嘅榮耀裏。咩係神嘅榮耀啊？
神嘅榮耀就係神榮耀能力彰顯嘅地方，我哋永遠可以同神喺埋一齊嘅地方。父神係藉住耶穌基督嘅受苦帶我哋進入神嘅榮耀喎。耶穌基督係要受苦先至成為咧完全嘅救恩喎。點解耶穌基督要受苦呢？呢度講到佢係我哋，因為我哋係血肉之體，所以耶穌基督都要成為血肉之體。耶穌基督佢唔係高高在上淨係喺天上咧享受呢個榮耀啦，遙不可及咁樣不食人間煙火。佢係落到嚟我哋當中去體會我哋嘅生活，感受我哋嘅難處。呢度講到我哋只係血肉之體。咩叫做血肉之體啊？即係你撞親嘅時候咧會痛嘅，你試下撞一撞張台。你拮親嘅時候咧，可能你會流血嘅。你煮餸嘅時候咧，俾個鑊蓋鑊辣親嘅時候咧，會痛會留下疤痕嘅。咁年紀大又會機器壞啦，係嘛？咁過去咧呢個12月咧，我都好忙啊。無論安排一個同工嘅退休啦，之前我哋有同官友一齊咧搞呢個嘅耶穌生日會啦，報佳恩啦、Big Day 啦咁樣，即係白基拉退休啦，仲要預備今日嘅講道啦。咁所以真係好忙咁樣咧，跟住即係忙到係唔得閒病。但係就喺禮拜二晚咧，咁我就開始感冒開始發作啦咁樣。咁呢幾日咧都係瞓得唔好啦，咁樣又聞唔到嘢啦。咁咧，我尋日都仲去睇醫生咁樣，但係感謝神，今日可以去講啦。即係天父讓我哋體會咩叫做血肉之體。係啊，我哋唔係機械人啦，我哋唔係鐵打嘅，我哋真係好軟弱，我哋會病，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難處喺度，我哋好有限係好軟弱嘅人。但係呢位耶穌基督，佢係全能嘅神，佢無所不知、無所不能，但係為咗拯救我哋。佢係願意成為血肉之體，有血有肉嘅人咯，因為佢要拯救我哋。佢話唔係要拯救天使，而係拯救咧我哋呢班有限、好脆弱嘅人，所以願意同我哋嚟到去認同啊。呢度講到佢要必須在各方面與弟兄嚟到去相同，當然包括姊妹啦嚇。各方面即係包括啲咩啊？我哋人嘅生活咯，我哋人會受苦咯。係同我哋相同喎。耶穌成為完全嘅人，佢有血有肉嘅人嚟到去面對苦難同埋面對試探。佢唔係以神嘅形象嚟去面對，刀槍不入嘅神都冇乜都唔怕咁樣。佢係真正去體會過、去明白過、去思想過、去經歷過我哋嘅感受。可能你都試過咧，去安慰人啊，你同佢講。我真係明白你嘅難過同埋痛苦啊！之後佢即刻同你講：你明乜嘢？你都未試過，你點會明啊？啱先我講到過去嘅禮拜二開始病啊，因為我不斷去祈禱，我求天父去醫治我啦。天父我一定要完成呢啲嘅侍奉啊，唔好病啊，完咗先啦咁樣。咁我又問天父：天父，你要我即係承受呢幾日嘅病咧？除咗讓我知道我係血肉之體之外，有咩要我學習嘅功課咧？咁樣，因為相信天父唔會無端端叫我白白受苦㗎咁樣。咁前幾日開始咧，我就即係感冒啦、病啦，係咪？咁個鼻咧幾日都聞唔到嘢喎，去搽緊呢個白花油啦、紫花油啊，咁樣咧就係 feel 到咧個鼻咧係揦住，但係聞唔到嘢喎，即係通唔到咁樣。但係我嗰日前日咧，我哋白基拉退休咧，即係有呢個嘅叫做到手香咧，我都聞唔到喎。嗰個人話好好香嘅咁，我完全聞唔到啦。但係咁樣，我尋日咧終於咧聞到啦咁樣。我今日又喺度聞啊，我同工話：你做咩又喺度聞啊？因為我覺得好感恩，原來我終於可以聞到嘢啦咁樣。上一次咧就係啱啱過去嘅11月嘅時候。咁我哋家長天地咧，咁就有個導師嚟同我哋整呢個精油啊，話溝唔同嘅精油咧幫你安神啊，幫助你睡眠啊等等啊。咁個導師叫我哋咧聞下啦。咁有個家長咧，佢就話佢聞唔到啊。佢話因為咧佢好嚴重嗰啲嘅鼻息肉啊，佢係咧係要靠人哋話俾佢聽有咩味咁樣。
咁我就諗翻起當日佢所講嘅感受多少少，係我只係能夠明白多少少，因為相對佢嚟講，我呢啲係微不足道。當我哋係真正去經歷過嘅時候，我哋先夠膽同人講，係啊，我明白。而耶穌基督呢，因為佢真正經歷過試探、受過苦，就能夠幫助那些正在受試探嘅人。係耶穌佢真正經歷過試探同埋受苦，係撒旦就透過好多唔同嘅困難啦、苦難啦，甚至榮耀啊、權柄嚟到去試探耶穌。耶穌亦都經歷過佢被拒絕啦，被法利賽人去攻擊啦，被佢最親密嘅門徒嚟到去出賣啦，佢被鞭打啦，被釘喺十字架上面，呢一啲係痛苦。但係耶穌佢藉着祈禱同埋天父嘅説話、聖靈嘅幫助，佢係勝過。所以主話佢必定能夠咧去明白我哋，佢知道我哋嘅困難，明白我哋嘅感受，佢都體恤我哋嘅軟弱。係啊，原來當我哋受委屈嘅時候，當我哋流下眼淚嘅時候，耶穌佢明白，佢喺度同我哋一齊。當你病緊嘅時候，當你喺醫院排緊隊等檢查、見緊醫生嘅時候、打緊針嘅時候、食緊藥嘅時候，原來耶穌都明白我哋。耶穌係陪緊我哋一齊去經歷。係當我哋去照顧我哋嘅親人、長期病患嘅親人嘅時候，嗰種嘅勞苦、嗰種嘅心痛、心酸，係真係好難過嗬。耶穌佢明白我哋，耶穌係同緊我哋一齊去行。原來當我哋喺呢啲嘅困難、喺呢啲嘅患難當中嘅時候，可能都係做試探，去引誘我哋離開神。你睇下你病成咁樣，你睇下你屋企咁慘嘅時候，你仲跟住神做乜嘢啊？係咪好似阿約伯個太太咁講？係試探緊我哋係咪真正去信靠神、跟隨緊神？所以耶穌受苦，同我哋世人去認同，成為有血有肉嘅人，受到人嘅限制，去體會我哋嘅受苦，體會我哋嘅試探。耶穌能夠完全嘅去明白我哋嘅軟弱、我哋嘅感受、我哋嘅痛苦。所以耶穌係成為嗰個完美嘅救主，成就完全嘅救恩。係耶穌明白我哋嘅難處啊！耶穌知道我哋困難，咁啊點啊？我話俾耶穌知有咩用啊？耶穌係咪真係可以幫到我呢？全告訴耶穌嘅好處係耶穌必定幫助我哋。喺第10節呢度講到，藉着苦難使他們救恩嘅先驅得與完美是適合嘅。呢度講到耶穌基督係救恩嘅先驅啦，即係元首或者係叫先鋒啦，或者主啦，或者係領航者。喺希伯來書咧2章1節嗰度都講到，我哋咧要越發鄭重聽到嘅道理，免得我哋咧隨流飄去。隨流飄去呢個字咧，都係咧航海嘅用語嚟嘅喎。而呢個先驅啊、領航者啊，都係一個咧航海嘅用語嚟嘅喎。領航者就好似點啊？就好似咧，當一隻船啊，佢就快沉啦，咁點算啊？唯一嘅拯救嘅方法咧，就係有個人佢咧拼命咁樣游向岸啦，跟住咧就將呢個繩索拋上船上面，拋上岸上面，佢就將呢個繩索咧固定喺呢個岸邊，咁讓其他人咧可以咧安全咁樣到達上岸。耶穌基督就係呢個先驅領航者，佢願意咧嚟到去拯救我哋，去救贖我哋。你覺得人生最大嘅困難、最大嘅苦難、最需要耶穌拯救嘅、幫助嘅係啲咩啊？係你嘅工作？教育仔女啦，因為真係太難教啦咁啊！夫妻嘅關係、人際嘅關係、
自己或者屋企人嘅健康問題，定係經濟嘅困難？係啊，呢啲都係好大嘅困難啊！令到我哋都會好擔心。有冇諗過罪同埋死亡係人生最大嘅困難、最大嘅苦難、最大嘅敵人，係最需要耶穌嘅拯救同埋幫助。罪嘅工價乃是死啊！呢度講到耶穌基督成為血肉之體，佢成為血肉之體，佢藉着佢嘅死消滅那掌死權嘅，就是魔鬼，以致釋放嗰一啲怕死嘅終身為奴嘅人，怕死終身為奴僕嘅人。弟兄姊妹，你怕唔怕死啊？你可能話我信咗耶穌，所以我唔怕死嘅咁樣。咁你怕唔怕你屋企人死啊？死嘅奴僕，罪嘅奴僕，奴僕即係話被約束住，佢冇自主權啦，冇得 say 啦。我哋對罪對死亡真係冇得話事，被罪嚟到轄制啦。我哋明明知道係錯嘅喎，但係咧佢係做咗，我哋控制唔到自己。但係咧應該要做嘅咧，我哋又做唔到咯。明明知道咧，打下仔梗係唔啱噶啦，要傷害到佢，要傷害到我哋嘅感情啊嘛。但係嗰刻真係火都嚟，咁就打咗咯。死亡都更加係唔使講啦，係咪？我哋梗係掌握唔到啦。唔單止係肉體嗰種嘅死亡終結，更加係代表緊同神去隔絕，面對審判、未知、失去、孤單嗰種嘅恐懼、焦慮、冇盼望。耶穌基督佢藉着佢嘅拯救我哋人類最大嘅苦難。係啊，耶穌基督佢係神嘅兒子啊！希伯來書話佢係萬有嘅承受者，係神永遠嘅光輝，係神本體嘅增長。即係簡單嚟講，即係耶穌基督就係嗰位榮耀嘅神。但係神卻係因著愛我哋嘅緣故，成為一個卑微嘅人，有血有肉嘅人，喺十字架上面藉着死就消滅咗掌死權嘅撒旦。而佢亦都藉着復活，佢戰勝咗撒旦嘅權柄，戰勝咗死亡。耶穌基督以佢嘅死亡去勝過死亡，使到我哋咧唔再受罪啦、死亡嗰個嘅轄制，將我哋釋放出嚟啊！我哋唔使再做奴僕啦，係唔單止係釋放我哋嘅生命，更加係釋放咗我哋嘅心靈，以致我哋可以唔使怕死啊！唔使怕成為罪嘅奴僕、死嘅奴僕。當人生最大嘅困難、死、罪同埋為奴，耶穌都幫我哋解決咗啦。死都唔使怕，咁仲有啲咩係更可怕嘅呢？耶穌基督佢幫助我哋解決咗死亡嘅問題，佢有乜嘢唔會幫助我哋呢？係耶穌基督佢戰勝咗撒旦權柄，戰勝咗死亡，佢戰勝咗，佢勝過試探。耶穌基督必定有能力嚟到幫助我哋。耶穌連佢條命都可以俾咗我哋，咁為我哋嚟到犧牲。咁耶穌仲有啲咩困難佢唔會幫助我哋呢？係耶穌係會必定會幫助我哋。呢位咧係黃敬瑜弟兄，佢個女咧就患有呢個叫做神經母細胞瘤，係一種咧好罕見嘅惡性嘅癌病嚟嘅。只有40%嘅人咧係生存到5年，即係話如果有10個小朋友係患咗呢種嘅神經母細胞瘤嘅話咧，咁有6個咧都會離世。
而當時佢嘅女咧 Bethany 咧只係讀緊初小。對於父母嚟講，所以大家都會好明白，梗係晴天霹靂啦，係嘛？佢哋瞓唔到啦，喊咗好耐。阿女做咗4次化療之後咧，咁樣個腫瘤咧就縮細咗70%左右，可以去做手術。咁樣手術都雖然好困難啊，要逐忽咁樣嚟到去即係整走嗰啲癌細胞，但係都咁樣手術成功。咁仲要電療啦，同埋做呢個免疫嘅療法。電療咧係有副作用㗎嘛，咁可能咧佢將來咧個女咧就會有結腸癌啦，近子宮嘅位置可能影響佢生育啦，即係好多人咧做電療嘅時候都會好唔舒服啦，會嘔啦咁樣。但係感恩佢女一啲事都冇，而做呢個免疫嘅療法咧係針對嗰啲嘅神經，所以佢咧係啊周圍都痛啦，全身都好痛，甚至咧要去打嗎啡嚟到去止痛。見到個女咁痛苦，佢哋咧真係心如刀割。但係喺咁痛苦嘅裏面，佢哋經歷到神藉着弟兄姊妹嘅幫助同埋支持。佢哋有超過100個代禱勇士為佢哋嚟到祈禱喎。咁弟兄姊妹咧又開放佢哋屋企咧，俾佢哋入去住，俾埋鎖匙佢，喂，你當自己屋企咁樣得㗎啦，咁樣隨便入去啦咁樣。因為咁樣咧就方便佢哋咧去出入醫院，唔使奔波勞碌。神除咗弟兄姊妹嘅幫助之外咧，佢真係深深體會到神嘅説話嘅幫助同埋同在。佢分享咧，阿女做完第一次化療之後咧，咁就發燒喎。咁醫生咧就開咗一種抗生素俾佢，叫做盤尼西林。咁佢嗰日咧，佢哋夫婦2人嗰日咧就睇靈修書啦。竟然咧下面注釋裏面咧，竟然寫住盤尼西林喺1928年由邊個咧研發出嚟？哇！唔係啩？即係簡直係點解神咁樣都會知道佢將會用啲咩藥嘅咁樣，即係連佢嘅頭髮都數算過，令到佢哋咧好大嘅鼓舞。仲有一次就係當阿敬如咧生日嘅時候，咁佢就發咗一段嘅貼文啦，咁就加咗一對嘅金句上去。佢話：你們當稱謝耶和華，因他本為善，他的慈愛永遠長存。咁點知第二日佢哋有靈修嘅時候，就係睇到呢段嘅經文。佢嗰刻佢真係忍唔住，佢喊咗出嚟。係啊，神真係喺度，神一直同佢哋一齊。神真係本為善。可能好多時我哋就喺呢啲嘅掙扎，喺呢啲嘅困難嘅裏面，但係好多時神就係藉着呢啲嘅難處，讓我哋經歷神幾咁嘅真實同埋同在。全告訴耶穌，因為耶穌完全嘅去明白我哋，而且必定會幫助我哋嘅。咁我哋點樣嚟到話俾耶穌知道呢？全告訴耶穌嘅方法就係盡訴心中情。你覺得你可以向邊個去傾心吐意、盡訴心中情呢？有冇人試過咧會同老細講你嘅心事㗎？唔單止講你嘅工作嘅問題喎，又可能你家庭嘅難處啦，甚至自己做錯咗嘅嘢啦。有冇人會咁㗎？冇咩反應啫，冇乜啦，係嘛？哇！甚至咧，你同你嘅親人啊、你嘅父母啊、你嘅配偶啊、男女朋友啊、你嘅老 boss 啊，你會唔會咁盡訴心中情，可以同佢完全嘅講到啊？可能講啲唔講啲啦，咁樣啦。但原來同神同耶穌咧係可以盡訴心中情，去傾心吐意嘅喎。11節嗰度講，呢度咁講啊。佢話：因為那位使人成聖嘅和那些得以成聖嘅，都係同出於一個源頭，所以他稱他們為弟兄，不以為恥。原來耶穌佢唔係高高在上，唔係從上面咁樣望落嚟去睇你嘅。耶穌基督係稱我哋為弟兄，即係認我哋為弟兄姊妹，不以為恥。咩意思啊？喺當時嚟講呢，
係好看重呢個榮辱嘅文化嘅社會嚟嘅喎。佢認你做弟兄咧，即係承認咧同你同一個 level、同一個階層嘅人咁樣，就好似想像一下啦嚇，你公司嘅老細啊，你嘅主席啊，竟然咧係同呢啲咧好低下階層嘅員工仔咧係一齊食飯、一齊傾偈咁樣。耶穌佢係高高在上嘅神，但係竟然認我哋呢班咁卑微嘅人咧，咁卑微嘅罪人咧，係同一個 level， 都唔覺得羞恥。12節呢度亦都講到啦，呢度係出自咧詩篇22篇22節，前面就係講到彌賽亞義人受苦啦。咁第二部分就係佢受苦之後，神咧就將佢高舉。之後咧，佢作出嘅回應，耶穌就係向他的弟兄們，即係我哋啦，去宣揚神嘅名，去歌頌他。我哋都係佢嘅弟兄。咁耶穌基督認我哋係弟兄係咩意思咧？弟兄係咩意思啊？原來即係願意咧，係同我哋同甘共苦啊，兩肋插刀啊，肝膽相照，係完全嗰種嘅認同我哋喎。你試想像下，即係最高領導層嘅主席啊、總統啊，會唔會願你做弟兄啊？梗唔會啦，係嘛？點會同你平起平坐咧？點會同你同甘共苦？但係耶穌基督佢卻係願意咁樣。耶穌基督佢話：凡勞苦擔重擔嘅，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將使你哋咧得安息。原來我哋可以將一切嘅重擔去話俾耶穌知道，去交俾耶穌，為我哋嚟到去擔當。耶穌基督唔單止係我哋嘅弟兄，願意同我哋同甘共苦、兩肋插刀，佢都係我哋嘅大祭司。大祭司即係點啊？大祭司嘅職責即係為百姓嘅罪咧去獻祭嘅，去將我哋嘅需要咧，我哋嘅罪咧向神嚟到代禱啦，將我哋嘅需要咧向神嚟到代求啊！呢度都講到啦，神即係耶穌基督喺父神嘅右邊為我哋嚟到代求噶嘛。耶穌基督能夠完全嘅體恤我哋軟弱，明白我哋。因為佢話能夠同情我哋種種嘅軟弱，因為佢喺各方面都受過試探，同我哋一樣啊。但係佢冇犯罪，所以我哋咧可以坦然無懼嚟到施恩嘅寶座前，求憐憫、蒙恩惠，得到恩典，在我哋隨時嘅幫助。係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嚟到施恩座前。耶穌基督佢願意同我哋同甘共苦。我哋可以將一切嘅重擔都交俾耶穌，向佢咧盡訴心中情。我哋唔使揾個樹窿嚟到去講啊，因為耶穌已經等緊我哋去同佢嚟到去傾訴。黃敬如夫婦佢哋將佢哋一切咧都去交俾神，將佢哋嘅擔心話俾神知道。佢哋見到同期有2個小朋友離世。醫生都講阿女只係得40%嘅存活率，佢哋真係好擔心幾時會復發啊？復發會更加嚴重，會點樣啊？佢哋只能夠去依靠神，佢哋繼續嘅去祈禱，陪伴女兒去行。係啊，除咗神，冇人知道阿女將來係會點。佢哋將個女完全嘅交俾神。同神講佢哋嘅擔心，佢哋嘅感受，同神去盡訴心中情。最後佢哋竟然同神講：係啊，神啊，如果你要用阿女嘅軟弱去幫助其他人，請你用啦。呢句説話係好唔容易去講，但係佢哋同神盡訴心中情，祈禱講完之後，係神改變咗佢哋嘅想法，佢哋願意順服神嘅帶領。我哋可以全告訴耶穌，感謝神，我哋得到呢個永生嘅確據啊！但係神冇應許我哋喺地上會係天色常藍嘅。我哋喺世上仍然遇到好多唔同嘅困難，好多唔同嘅試探，好多掌握唔到嘅事情啊！
但原來我哋可以向神去呼求，將我哋一切嘅嘢去告訴耶穌。耶穌佢會知道，佢會明白，佢會體恤我哋，佢會同我哋一齊。耶穌亦都絕對有能力幫助我哋。無論我哋喺聖經裏面去睇到神點樣去幫助，環顧四周，我哋好多嘅見證，我哋都睇到神一直都喺度，亦都會幫助我哋嘅。我哋一齊去祈禱啊！係天父，多謝你以永遠嘅愛嚟到去愛我哋。感謝你讓我哋可以向你去傾心吐意。感謝你體恤我哋嘅軟弱，你明白我哋嘅痛苦。感謝你好愛惜我哋，好顧念我哋。天父，求你去扶持，去幫助我哋喺軟弱當中嘅弟兄姊妹。求你堅固我哋對你嘅信心。求你賜下出人意外嘅恩典平安。求你賜下嗰份嘅安慰憐憫。求你讓我哋喺呢啲嘅患難困難經歷裏面，我哋深深體會到神你一直都喺度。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門。